佛家有邊四大天規呢？第一，因果不可改，就係好多事結果一開始就已經決定咗噶啦。就算你有幾大嘅本事，都改變唔到呢個因果。所以只有種善因先認得善果。第二就係真相不可說，呢個世界只有認知，冇客觀嘅事實。真假，真同假係隨時可以咁轉換嘅。道理一旦講出咗嚟，佢就唔係永恆嘅道理啦。第三，智慧不可傳，就係你學到嘅係知識，悟到嘅先正係智慧。我哋學到嘅所有嘢，其實仲未係屬於你嘅，只有同自己嘅經歷結合，喺其中一剎那恍然大悟嗰陣時，先至係屬於你嘅。第四，無緣不可渡，一個人可唔可以走出困境，最終係要睇福報，仲要睇緣分，兩個都唔可以缺一。盲目咁提醒一個人，佢唔單止唔會感恩，可能仲會怨恨你添。所以善良唔單單係一種品質，仲係一種靈力。真正嘅善良其實就係一種遠見，低智商嘅善良不如高智商嘅冷漠。記住，好人未必有好報，好心未必辦好事。當善良冇咗原則，比惡仲惡。所以無知嘅人係冇資格行善，呢啲就係佛家嘅智慧啦。